呢兩隻電話巴閉咯，哼！整開機，有啦有啦，哦 Windows 聽到冇？呢個 Windows，呢個 Android，呢個 Windows 嚟哦，哇好慢，呢個 Windows Android Linux 同埋咩別對咯，呢兩隻冇得頂嘅呢兩隻，我仲有個皮套啊，你知道冇 ？HTC 嚟啊，hello，又冇電，巴閉咯呢兩隻，哇，仲可以行啊喂，睇到冇？Dark Force Team 啊，其實一個吉嘅黑嗰陣時可以行到4.4 Android，你知冇？Quietly Brilliant 啊！我冇帶嗰個咩啊？嗰個麥克風啊冇啊，聲仲好哇嗱，死！拍呢兩隻啊，真係呢個爆咗鏡啊，爆咗！鹹又你？唉 ，Android 入唔到咩？冇理由啊！好耐冇攞出嚟啊！希望可以行啊！咁樣都得嘅。你睇佢係 Windows 嘅，問題佢哋改咗咧，呢個 Windows 咧 Windows 㗎，呢個 Windows 啊。有你，我部電部到咁耐啊，應該可以入啦，第3次咗。嚇，入唔到啊？死啦，冇電係咪？又嚟，呢個好舊啊！呢個冇電嘅冇計咯。呢個係 Windows 係正式 Windows 嘅，呢個應該有兩個，我知道係一個 Linux 同埋一個 Android。我打死都唔信啊！入到，1分鐘咗嚟。嗱，應該入到咯。又嚟，你搬唔到。呢隻好怪啊！呢隻，所以我 keep 住咯。呢個一個比較一個係淺嘅，一個黑嘅背面。
我好耐冇 start，好耐冇測咗，依家 start 咗入唔到嗰個系統啊 system 啊，對，冇搞，show 俾人睇啊！呢隻可以 lock 嗰個咩 Android 落去。冇啦，冇電啦。6分鐘過去都仲可以咁樣啊，應該有一個掣嘅係咪？背面都係，如果唔係俾嗰個 iPhone 搞死啊，佢依家都仲有啊，暗幕嘅問題啊 ，Super 叫咩名嗰個啊？哦，冇電啊！可以，睇到咯。